我哋需要建議咧，就係獅子公司咧用邊一個吸收基礎嘅。咁如果公司嚟講佢係資本密集的話，佢用多啲機器，用少啲工人咧，咁啊機器小時會多啲啦。咁呢個情況嘅時候咧，我哋應該用機器小時作為吸收基礎嘅。咁相反咧，如果你見到鐵頭咧，佢係好多人工小時嘅，好少機器小時咧，咁即係話咧間工廠咧就傾向呢個勞工密集生產嘅，用多啲機器，用少啲工人嘅。咁呢個情況咧，我哋就應該用人工小時作為吸收基礎嘅。咁所以咧，我哋係需要比較嗰個直接人工小時同埋機器小時。你會見到呢一度嚟講咧，嗰個人工小時係1000小時啦，個機器小時係30000嘅。咁所以咧，我哋應該用嗰個機器小時作為呢個吸收基礎啦。因為機器小時咧係嗰個人工小時嘅30倍。咁所以公司係使用緊呢個資本密集式嘅生產。咁機器相關嘅成本係佔大部分嘅間接固定生產費用。呢個就係我哋嗰個文字題個答案啦。咁第二咧就要求我哋咧就係編製翻個損益表嘅，用吸收成本法。咁第二一樣嘢我就需要計翻嗰個預定固定製造費用吸收率啦。我哋就用預算嘅數字啦。咁你預算咧嗰個間接固定生產費用咧係9萬嘅，咁所以呢度9萬啦。咁而家我哋係用機器小時啊嘛，係咪？咁所以我哋就要除翻咧預算嘅機器小時係預算係3萬小時。呢度打錯，唔好意思。嗱，咁我預算係3萬小時啦，3萬機器小時啦呢度。咁所以咧，每一個機器小時咧就應該要攤分3蚊嘅呢個固定製造費用啦。跟住我哋做翻個損益表啦，銷貨係140萬，抄翻落去啦。跟住咧減翻個銷貨成本啦。咁我哋要計一計嗰個製成品嗰個生產成本係幾多啦？直接原材料係40萬，塞翻落呢一度。然後直接人工咧係62萬，跟住變動嘅製造費用係7萬，跟住我哋就需要計嗰個吸收嘅呢個固定製造費用係幾多啦。咁而家咧，我哋就需要咧就係將呢個預定固定製造費用呢一個再乘翻嗰個實際吸收基礎嘅數量啦。咁而家我哋用機器小時啊嘛，咁所以呢一度咧就係等於3蚊一個機器小時啦，乘翻去咧就係嗰個實際㗎，記住係實際個數量啊，實際嗰個機器小時用咗幾多，咁所以就乘翻咧呢個機器小時，呢個要配翻機器小時嘅，乘翻呢個29000個小時啦，咁總共咧就應該係吸收咗嗰個固定生產間接成本咧係87000。咁我哋而家咧就計到個製成品生產成本係咁多啦。然後我要睇一睇呢條題目有冇期末存貨，佢係有嘅。因為咧我哋係做咗2200件，但係咧就賣咗2100件，咁所以就剩翻100件啦。呢一度100件存貨，期末存貨嘅數量就剩翻100件。咁100件咧，我哋再乘翻咧每一件生產成本係幾多咧？咁每一件咧，我哋嗰個總製造成本咧係應該係1177000蚊。咁呢個係做緊2200件嘅，咁所以每一件咧就係應該嗰個製成品嗰個成本咧，每一件咧係應該係535嘅。咁所以咧呢度100件啦，呢個咁樣搞，咁啊跟住呢個除呢個就等於每一件幾多錢嘅。咁我哋計到咧就應該係53500啦，呢一度53500蚊嗰個期末存貨嘅金額。然後咧我哋而家就需要咧就睇睇我哋冇多吸收少吸收嘅。咁我哋實際嗰個費用咧係8萬，你見到呢一度實際嘅數字嚟噶嘛？但係咧，我哋吸收係吸收咗87000，咁所以咧，我哋要將呢個打錯。咁我哋實際係使咗8萬啦，咁但係咧，我哋吸收咧係吸咗87000，咁所以呢個就我哋要將呢個吸收嘅數目褪到去變咗做實際個數字啊嘛。咁呢個咪計多咗係8萬，計多咗7000啦呢一度。因為實際係87000，但係吸收咗係87000蚊，咁所以我要減翻7000蚊出嚟。咁呢個係計多咗，叫多吸收間接固定生產費用多吸收，就將87000減翻咧就係8萬實際個數字，咁咧就會計到多吸收係7000。咁呢度咧減先啱稅。
呢個又打錯。好，我哋要揀翻個多級收啦嚇，因為我哋要將佢褪到做8萬蚊啊嘛，咁需要揀翻7000蚊出嚟呢度。於是乎，我哋計到嗰個銷貨成本咧就係116500啦。咁啊，140萬減翻116500咧，我哋計到個毛利咧就係23500啦。然後我會減翻嗰啲費用啦，非製造費用。咁呢個行政費用總共使咗2萬，咁我塞翻2萬蚊落呢一度咧就 OK 噶啦。咁我會計到個淨利係263,500。咁呢個題目就完啦。咁呢個費用咧，我頭先個間少咗啦，咁而家我減翻佢啦。